琴日咧我就睇咗條片咧，就係一個意大利醫生咧嘅 interview 嚟嘅。佢就講翻咧就意大利呢個新冠肺爆發嘅情況啊。咁我覺得都有啲值得同大家講一講嘅地方，等大家了解一下咧。如果呢個病不受控咁爆發嘅時候，可以發生咩嘅慘況？意大利咧第一個 case 咧就喺2月20號就發現嘅，咁嗰個 case 係好後生嘅啫喎，咁佢確診之後咧就收咗入院，差唔多咧即刻去咗 ICU 啦，即係發現第一個病人之後嘅第二日咧，確診嘅人數咧已經到36個。第一個 case 其實都冇去過中國，冇去過疫區嘅，咁都唔知個來源喺邊。跟住嗰35個人，亦都同第一個 case 咧係完全冇關聯、冇接觸過嘅。咁即係話，意大利爆發嘅時候咧，已經咧係發生緊第二波嘅感染，一路都冇人知道。跟住嗰2個星期之內咧，就病人咧就倍數上升嘅，咁亦都有好多重症咧，就需要入院啊，甚至咧需要 ICU 嘅床啊、呼吸機咁樣。咁好明顯咧，意大利當地嘅醫院啊、醫護人員啊，甚至呼吸機啊、器材啊、口罩嗰啲咧，都唔足夠啊。當初咧，武漢嗰度俾出嚟個數字咧，就係話，即係喺入院嘅病人裏面咧，大概5%咧就需要入 ICU。咁但係意大利俾出嚟嘅數字咧，16%嘅人咧入咗院之後咧，都需要進入深切治療部。所以咧就會發生咧，大家喺網上都睇到嗰啲片啊，就即係啲人咧就病嘅時候冇醫院肯收啊，喺屋企咧就失救致死啊，即係無端端係個人喺街就死咗。新冠肺炎咧其實就唔會話突然間猝死嗰啲嚟嘅，發生咁嘅情況嘅原因咧就話嗰啲人咧本身應該入院，本身應該入 ICU， 但係咧佢 end up 咧就喺個街嗰度，喺屋企嗰度冇得到適當嘅治療咧，咁所以先至會發生啲咁慘嘅情況。呢個意大利個 ICU 醫生講一樣嘢咧，佢嘅意思咧就即係話藥物咧其實咧全部都係實驗性質，就未有話足夠嘅證據。所以咧喺意大利當局咧而家嘅處理方法咧就都仍然係即係支持性嘅治療，即係 supportive care 啦，即係話俾啲氧氣啊，有需要就用呼吸機啊咁樣嘅治療比較多。我哋一定要知道咧，就係我哋嘅醫療系統咧應付呢個疫症嘅能力咧絕對係有限嘅，就絕對唔可以咧就令到嗰個醫療系統超過呢個負荷能力嘅。大家咧可以睇下呢張圖啦，我哋嘅醫療系統咧只能夠係負擔一定數量嘅病人嘅啫。呢個族咧就係病人嘅數目啦。咁呢一個族咧就係由我哋第一個 case 開始，即係疫症開始之後嘅時間咁樣。咁啊，隨住時間過去，當然我哋疫症會越嚟越多啦。咁但係疫症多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咁因為大部分人咧都感染過嘅話咧，咁就好多人有抵抗力嘅話咧，咁慢慢個病毒感染咧就會少翻落嚟㗎啦。咁樣好似喺意大利咁計啊，咁佢咧佢一開始咧咁一爆咧就爆得好犀利，咁個樣咧就其實咧可以畫俾大家知，一開始有疫症嘅時候咧，咁佢咧就暴升。咁因為佢冇乜點控制咧，嗰個數字咧就一路升上去，升到咁上下咧，好多人已經染病啦，好多人抵抗力有咗啦，咁慢慢咧佢就會回落翻落嚟咁樣。就因為佢好快咧，就已經過咗呢個虛線。呢個虛線咧就係我哋嘅醫療能量，即係話咧到呢一點咧，確診病人嘅數量咧已經超越咗嗰個病床啊、醫院啊、醫生啊、護士可以應付嘅範圍啦。咁變咗超過呢個水平之後咧，呢段期間就真係人間地獄慘絕人寰啦。即係話咧，有病就冇得醫，就算嚴重嘅重症咧都冇醫生理到你，由得啲病人死，就非常之慘啦。其實咧，我哋希望做到 flattening the curve， 即係希望呢個波形咧唔好爆到咁樣樣，即係唔好咁快咧就超越咗個醫療能量。咁我哋嘅做法咧就係用盡所有方法，封關也好，洗手也好，全民戴口罩也好， social distancing 也好，咁咧我哋冇辦法阻止佢噶啦。其實咧就將佢咧控制喺一個低嘅水平。咁即係話咧，就其實個樣咧就係咁樣慢慢升。咁佢一樣升到一個點咧，佢都會慢慢回落翻落嚟嘅。
咁如果佢係慢慢升嘅話，即係好似而家我哋香港都係即係一路都會有㗎啦。不過咧就個數量咧就唔會暴升，起碼咧就唔好話超過嗰個醫療能量嗰個水平先。即係話我哋而家係醫護嘅即係數目啊、病床嘅數目啊、ICU 床嘅數目咧，咁咧就都還係可以應付到呢啲慢慢上升嘅病人嘅，嗰個死亡率就會少啦。因為咧就我哋就冇咗呢段期間，即係有病冇得醫啊，嚴重病都冇 ICU 床嗰個期間啊，嗰個疫情咧就唔會咁慘烈啦。咁大家留意喎，其實咧呢個 curve下低括住呢個咁嘅 area， 咁即係嗰個面積啦，同埋紅色嘅 curve 呢個咧就係高同瘦啦，呢個矮同肥啦。咁但係大家咧 cover 下低呢個嘅面積咧，呢一塊嘅面積咧，同呢一塊嘅面積咧，其實係一樣嘅。咁咩意思咧？其實呢個 curve 括住嗰個面積咧，就係成個疫症裡面所有感染咗呢個病嘅人嘅總數。兩者之間總體咧感染嘅人數其實係差唔多嘅，咁即係話咧可能最終都要咁多人感染到㗎啦，即係講得老實啲就話。咁但係咧就當我哋能夠控制到嗰個 case 嗰個增加嘅數量，咁就唔好超越過我哋嘅醫療能量嘅話咧，咁咧可以避免咗我哋咧香港發生啲非常慘烈嘅疫情啊！咁大家咧都可以睇一睇呢個圖表啊。咁呢度咧就係即係意大利當地嘅一個死亡率同埋年紀嘅關係啊。0至49歲之間咧，嗰個死亡率咧差唔多係0至0.1，就相當之低嘅。咁但係咧就到咗呢個50歲以後咧，就開始咧就即係個死亡率咧逐步攀升，即係到譬如年紀最大呢個 group 嚟講咧，個死亡率咧就明顯就升高咗好多啦。咁呢一啲咁嘅資料咧，就同中國嗰度嗰個情況咧，就相當之類似嘅。呢個意大利醫生咧，佢嗰個講法咧，就係話新冠狀病毒引起嘅肺炎咧，同其他嘅肺炎唔係好大分別嘅。其他嘅肺炎一樣係咁嘅，即係話後生嗰啲咧，通常咧個 outcome 嗰個結果會好啲嘅。年紀越大咧，就患上任何肺炎咧，嗰個死亡率啊，嗰個併發症嘅機率咧，就會越嚟越高。大家呢排成日聽啲有關當局就話，個新冠肺咧又會引起睾丸發炎啊，又會引起不育啊，引起呢樣嗰樣咁樣咧。意大利醫生咧就話，其實咧大部分嘅 case 咧主要都係肺嘅問題，即係唞唔到氣嘅問題嘅啫。ICU 嘅病人經常會見到嗰啲其他器官嘅併發症咧，似乎咧就都唔係話即係在於多數。大家咧都唔使話太過驚呢啲咁嘅消息。同埋我都想同身在外地嘅朋友咧都講一句。呢個新冠肺咧就絕對唔係流感啊！因為咧我見好多地方嘅政府啊或者有關當局咧都想好似 downplay 佢咁話俾人知呢個係普通流感。簡單講咧就話佢傳染嘅能力咧可能同呢個流感啊季節性流感差唔多，佢都傳得好快，但係個死亡率咧就高好多倍好多倍。需要好小心同埋用盡一切方法咧去預防先得嘅。咁最後我都想提一提香港嘅朋友啦。So far 我哋呢個全民自救嘅策略咧，其實都 work 嘅。咁就似乎咧暫時都算做得唔錯。咁但係而家我哋擔心嘅咧就係即係話外國如果疫情爆得緊要，我哋又把關不力嘅話咧，我哋驚呢個病毒咧就嚟一個回馬槍，咁倒翻轉頭咧經外國會傳翻入嚟咧。如果我哋啲人又放鬆咗，即係唔戴口罩啊，唔做足洗手啊，唔 keep 啲 distance 啊，就驚我哋咧就會再有第二波嘅感染。病毒冇眼嘅，咁如果佢真係翻轉頭又喺我哋呢度傳得好犀利嘅話，即係超過咗我哋醫療系統能夠應付嘅話咧，啲情況咧可以突然間變得好差，嗰啲慘絕人寰嘅情況咧分分鐘都會出現。咁如果大家咧都未訂閱我呢個頻道嘅話咧，咁就請你咧就都撳翻訂閱掣，撳埋個鐘仔咁樣。咁因為我啲片咧就全部都仍然被黃標緊啦，啲流量咧就好有限制啊。希望咧大家都俾多啲 like， 留多啲言啦，咁同埋咧就要將啲影片 share 開去。因為咧呢啲正確嘅醫學信息，如果喺呢個咁嘅危急存亡之秋都唔能夠廣泛傳播嘅話咧，真係非常之可惜啊！好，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下次再見，拜拜。